大家睇到前邊綠色衫嗰位先生上邊嗰部車係咁質，嗰啲布咧唔係輕㗎。我諗除咗水以外咧，呢種嘢都算重嘅，當然就係石頭啦。我哋好多附近嘅商戶咧，仲會喺度寫住塊牌誠招客戶。我終於嚟到東川飯局食我呢個午餐啦！哇，呢個鐘數咧2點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有睇之前直播嘅觀眾知道啦，我啱啱喺呢度完成咗直播。咁啊接落嚟呢部分咧，我想帶大家去康樂村裏邊睇下嘅，即係嗰啲批發市場嗰度嘅。我啱啱咧就買咗一杯檸檬茶飲。呢個檸檬茶咧勁啦，佢叫做木棉嘅檸檬茶嚟嘅喎。咁啊檸檬茶飲得多，可能有觀眾話呢啲唔好，咁啊又試下啦。聽講話咧呢個去濕特別好嘅，叫周容記茶鋪木棉青檸。好過飲奶茶咯，我覺得係啊。好，咁我哋就而家出發啦。喺呢度行過去都要10分8分鐘嘅。OK。我第一次飲呢個牌子嘅檸檬茶鋪又幾好喎。佢主打咧係廣州嘅廣式飲品嘅。咁啊好多嗰啲龜苓膏啊、木棉花嘅青檸啊、薏米水嗰種去濕咯。咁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新港西路啦。又幾好飲喎！呢個嘢唔會太甜喎，同埋咧主打健康呢種咧，總好過飲嗰啲唔知點樣溝出嚟嘅奶茶啊嘛。而且嗰啲都唔平啊，有啲30幾蚊杯啊。呢個貴啲㗎，都貴啲啊，19蚊一杯。話咁快我哋就嚟到康樂村啦。咁其實康樂村係一個咩地方呢？話說呢度附近呢，有一個好大地方叫中大布匹批發城啊。咁康樂村就係喺佢隔離嘅城中村。喺呢度呢，係會有好多工廠做製衣㗎啦，或者做一啲布匹嘅。咁啊前店就後廠，康樂村裏邊就係廠啦。咁同樣啦，喺康樂村呢度呢，亦都係會有好多批發布匹嘅地方啦。面前呢啲咧就係佢哋嘅貨板啦。咁喺之前2集亦都同大家講過啦。其實喺城中村裏邊咧，咁批發市場亦都係會有好多各地嘅美食嘅。咁康樂村呢度亦都唔例外。譬如有呢啲黃燜雞飯啦，粥粉麵飯啦，甚至乎前邊天特價燒鴨13元，醬汁燒腿、醬汁鴨腿15元，快餐都係有嘅。豆卜燜雞飯18蚊。啱啱行到入嚟村口，已經見到有好多鋪頭小鋪頭係專門就係布匹嘅批發地方啦。幾多布匹嗰啲樣板擺喺度，因為布匹批發市場咧好多時候都係會用電動車嚟運貨㗎，夠快啊嘛。所以咧，佢哋亦都佈置咗一啲咁樣嘅充電位喺呢度嘅。你只要掃一下，你就可以幫架車充電㗎啦。嗱，大家睇下嚇，每月充電，每天1元8小時，意味住咧你用一個月租咁就可以1日充8個鐘頭，每小時不到0.13元啊。嗱，咁我哋入到嚟批發市場呢度佢哋各種配套都好齊全啦。譬如話日發物流，即係每日都會發貨，老細訂嗰貨你要發去虎門、太平係嘛？上午11點到夜晚黑都係收貨，早班2點半，夜班就4點就會出車㗎啦。咁有老細喺度訂咗貨，梗係要發落去下邊先至製到衣啊嘛。東莞虎門嗰啲咧喺度發貨過去，即日到啊！唔通你自己再攞架車嚟拉咩？係咪？咁至於面前呢個咧就叫國際布匹批發城我都唔係好記得全名啦。睇下，全部都係布匹嘅批發地方嚟嘅。
咁我哋咧會沿住呢條路行入去康樂村嘅。好多時候咧，如果喺市內行嘅話咧，佢哋都會用呢種車仔50宏光，唔好睇佢咁裝好重貨都得㗎。而且呢款車咧已經係大啲嘅，有款仲細嘅，前面淨係坐得2個人嗰種好夠力㗎。不過咧，因為裝嘅貨實在太重啦，所以有時會行得慢啲咯。有時候我哋去到新滘路嗰度咧，揸車經過咧，有一個位好窄㗎，經常會見到佢啲車喺度用好慢嘅速度行緊嘅。嗱就係呢種啦，好勁啊！就唔好以為佢咁車仔細細嘅，一年咧運成億貨都得㗎，真㗎，唔係亂噏，唔係吹水㗎。大家睇到前邊綠色衫嗰位先生上邊嗰部車係咁質，嗰啲布咧唔係輕㗎。我諗除咗水以外咧，呢種嘢都算重啊。當然就係石頭啦嚇，係咁質運到去佛山嘅。好，我哋終於入咗嚟康樂村呢度啦。睇上係咪更城中村啊？啱先嗰度似批發基地市場呢度就係城中村。咁嚟到城中村當然係會有一啲村民租屋俾人住啦，又或者賣手提電話配件嘅地方啦，甚至乎賣呢啲糕點嘅都有啊。咁喺城中村裏邊咧，係仲會有呢啲車經過嘅，汽車經過嘅，路窄喎，單車又多喎。哇！你睇下又有一步啦，幾艱難先出得到嚟。終於過到啦，後邊塞住幾多車係嘛？嗱，仲有呢啲賣糖水嘅啦，呢度隔離應該係賣腸粉嘅。哇！呢度咧係道路比我哋上星期去嗰個禾掌坦村更為熱鬧啊！我哋繼續深入去裏邊睇下。咁當然啦，城中村裏邊亦都肯定少唔到有呢啲電動車㗎啦，好正常嘅啫嚇。前面又有一個大貨車出緊嚟啦，佢點樣出得到去咧？我真係唔知。話說咧，都10年8年前啦，都唔止10年8年，10幾年之前咧，我仲喺國企做緊嘢嘅時候咁當時咧公司要送貨過嚟呢邊送啲嘢食過嚟一個幼兒園定唔知小學，我已經忘記咗啦。當時係要用一個好大嘅貨車嚟嘅，搬屋嗰啲咧，慢慢駛入嚟，哇！嗰個師傅真係叻係好難行嘅嗰條路。咁就係好似啱先呢啲路咁啦，大貨車喎。咁當然啦，城中村裏邊亦都少唔到呢啲水果店啦，聖女果即係嗰啲細嘅車厘茄15蚊2斤，仲賣緊蔗添喎。嗱，呢度仲有呢個檸檬茶倫理檸檬茶。咁越行越入咧，哇！呢度更為熱鬧啦，路面係會闊啲嘅。嗱，我哋見到前邊會有呢個小診所啦。咁呢啲係冇醫保㗎，冇醫保嘅。咁但係你唔係大病大痛有少少傷風感冒其實嚟呢啲咧都 OK 嘅，仲有牙科添嘅，仲有專門做袋嘅鋪頭啦。呢個又係全部都係賣嗰啲袋嘅嗰種膠袋嘅。嗱，又或者呢種咁樣打咗呢種叫拉花嘅鋪頭啦。有人話咧康樂村呢度係最大嘅城中村，咁當然我冇辦法證實嘅，但係我嚟到呢度咧，淨係行咗我諗1/10都未夠，已經發現好熱鬧啦。據說咧話呢度有30萬人喺度住㗎，幾大規模。大家睇下前面嗰部車仔，嗱，啱先我就同大家講過啦，係咪？佢哋咧50宏光會咁樣拉貨嘅咧，成架車都係貨喺路上咧，佢係會整到唔會跌落嚟嘅，幾鬼勁。當然仲少唔到印花廠啦、商標廠啦、膠袋廠啦。仲有呢個係應該係做皮帶嘅。嗱，喺呢啲小巷裏邊入去咧，仲會有好多廠嘅，譬如話上邊見到啦，製衣廠啦，黏棉工藝廠啦，各種都係有啊。嗱，佢哋好多附近嘅商戶咧，仲會喺度寫住塊牌誠招客戶，講明佢哋可以做到啲咩生意啦，喺邊度嘅，幾壯觀，全部擺滿喎。呢度亦是如此呢度仲有講佢哋廠咧。係會可以做到啲咩啦有30人嘅廠，
因為你要知道啊，如果我做一個版，譬如話假設啦，我係童裝鋪頭咁先算，我想包間廠嚟幫我出貨喎，咁你梗係揾間有規模噶嘛，係咪先？貨俾咗佢啦，錢又可能俾咗啲啦，你遲遲都出唔到貨，明明我要做熱天嘅衫，你冬天都俾唔到我，咁咪一係玩完啦，係嘛？我哋而家嚟到叫中大九州布匹市場啊，更正一下，呢個叫中大九州輕紡廣場。喺呢度咧係可以穿翻出去中大布料市場嘅，我哋亦都順便穿過睇下。咁喺路上亦都有好多呢啲走鬼檔啦，簡單啲嚟講就前邊呢個咧就做緊嗰種叫做死啦，我噏到口邊講唔出啦。煎餅果子啊，仲有菠蘿仲有唔少呢啲細嘅電動車咧係幫你拉貨㗎。大家試諗下，如果你嚟呢度淨係買少量嘅貨物嘅話，可能一條兩條布咁啦你自己拉住再睇啊，真係傻嘅咩？咁你可以叫佢哋幫你拉翻出去停車場嘅位置，上車運翻去你嘅廠，咁啊繼續生產咯。就好似前邊呢個哥哥仔咁啊，你睇佢電動車好夠力㗎，呢啲改過嚟㗎。你睇仲唔會向後昂添，個3條布重過我都有知啊。所以以前話咧如果喺廣州做批發市場咁計啦，以前喺白馬有間鋪就好威啦。咁到呢10年8年咧，而家中大有鋪就不得了啦。我記得咧，我以前老細啊，咁有時啲資金周轉不靈喎，佢都有個老友喺呢度做地主嘅，係啊，即係租鋪出去俾人嗰啲啊。咁啲資金轉唔切咧，就要揾嗰位老人家幫忙㗎啦。嗱，剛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城中村梗係多5湖4海嘢食啦。前邊呢個係重慶拉麵，隔離咧就有個潮汕腸粉啊。潮汕腸粉我其實想試都好耐㗎啦。佢係唔似我哋廣東嘅腸粉㗎，唔似我哋廣州嘅腸粉啊。佢係會有好多醬、好多湯汁去浸住啲腸粉嘅。不過依家唔試啦。呢度又有一個啦，好靈戰龍興發牛肉店牛肉湯啊。而喺我左手後邊咧，仲有呢個係食佢哋湯粉啊，潮汕湯粉嗰種嘅，即係講明呢度咩好多潮汕人喺度住咯。甚至乎呢又有一個啦，真係數之不盡啦。好靈西社手工麵，哇！我真係未聽過。咁隔離咧就係黃氏龍江豬腳飯，龍江豬腳飯啦。通常咧，因為始終體力勞動會比較多啦，佢哋係會食一啲比較油膩啲嘅嘢嘅，咁係正常嘅。龍江豬腳飯15至20啫。哇！呢度仲有一間呢個叫喬柱老鵝飯店，即係我唔知咩嚟㗎嚇。我睇見咧裏面啲裝修真係比較簡陋，睇上去咧似廣州西關嗰啲食店喎，係嘛？裏面坐滿人㗎喎，睇嚟呢個抵食夾大件啊！好，咁啊康樂村咧就輕輕行完啦。我諗咧1/10都行唔到啊，真係啊！咁但係因為全部景咧其實都係先頭嗰種嘅，我冇必要全部同觀眾掃晒佢啊嘛。咁嚟到路面啦，對面就係廣州其中一個比較大嘅道觀啊，純陽觀。嗱，我又不得不再吐槽一下啦。其實咧呢度係有交通燈嘅，係啊，對面係紅燈嚟嘅，成條路得我一個人喺度遵守緊交通規矩嘅啫嚇。你睇下，終於變綠燈啦。咁嚟到純陽觀門口咧，突然間又變得安靜啦，同剛才嗰種車來車往、人來人往嗰種景象咧，完全不一樣啊！呢度就係純陽觀。咁當然啦，今日我哋係唔入去嘅。接落嚟我哋會再行過去中大布料市場嗰度，就喺呢度往左轉。咁喺批發市場呢度咧，因為好多人喺度住啊，咁每個地方你都要過去嘅話，又冇電動車喎，咁點辦咧？其實你可以係坐呢種村巴，即係所謂村巴，其實就係好似高爾夫球車咁啦嚇，好似係2蚊位嘅，嘟2維碼咁就可以上去。其實幾方便㗎。你喺每個批發市場之間轉嘅話咧，你淨係好似我咁行咧，係好攞命嘅一件事情嚟㗎。但係有咗呢種車仔咧，咁就方便得多啦。尤其到夏天嘅時候咧，你睇下我個頭汗已經不得之了，今日仲要未夠31度添。係啊，如果到大熱天嘅時候咧，坐部咁嘅車，嗰2蚊抵到爛啦，真係。
嚟又見到一部呢個好似唔係50宏光啊嚇，我唔係好肯定。嗱就裝滿貨啦，嗰啲布匹呢種布好似冇咁重啊，有啲布重咧，即係架車真係好似行唔喐咁嘅。呢車好力㗎，裝到滿晒。好，咁我哋終於嚟到中大布料市場啦。呢個場咧係冇另外隔離，仲有一個場咧，嗰度就靚啲嘅，嗰度就靚啲，更現代化嘅。咁但係咧，起碼呢度都有瓦遮頭啊！睇幾多鋪頭咧，都係擺咗一啲布嘅板出嚟啊，係咪嗱？好似呢種啊嘛，上面會有顏色啊，睇到啦，咩質料啦。不過似乎咧呢度好似冇先頭嗰度咁熱啊。不過但係當然咁嘅嚇，唔熱鬧唔代表佢生意做得唔大，可能你一個電話咧做過百萬生意都唔出奇㗎嚇。咁呢度冇咁熱鬧咧，不如我哋就翻去新港西路近地鐵站嗰度咯。啱先我講過啦，嗰度會更現代化嘅，睇下入唔入得到去。好，喺剛才嗰度無奈咧行咗過嚟呢度叫中大紡織城，佢叫廣州紅棉中大門啊，又或者叫廣州輕紡交易園啊。咁呢度咧係會更為現代化啊！大家睇下，有綠色咖啡店啦，仲有美心啦，好多奶茶鋪嘅。佢呢度咧同裏邊先後城中村嗰啲係完全兩個樣嚟㗎。呢度係會更現代化，更似一個百貨商場啊！我哋入去望一望。嗱，入到嚟裏邊啊，見到呢度規劃更好啊，又譬如有呢啲紅磚屋啦，我估應該係後期翻新嘅啫。又或者嗱，前邊呢啲啊嚇，似唔似一個大型嘅百貨商場咁咧？就同啱先睇見嗰啲城中村完全兩個樣啊！甚至乎右邊呢個嚇，相信科技預見未來，咁相信佢裏邊賣嘅嘢應該都唔平啊！咁嚟到呢度見到啊，同剛才嗰啲車來車往啊，隨時驚俾人撞到嗰種境況咧，完全唔同啦。當然呢度都係有電動車入到嚟嘅，不過同先頭嗰度比，爭得實在太遠啦。先頭嗰度咧，我諗幾乎係我見過最多電動車行嚟行去、飛嚟飛去嘅地方。甚至乎啊，呢度仲會有呢啲設計服裝嘅地方啦，設計名創教育。嗱，一講到揾嘢食嘅，又見到呢個潮汕牛肉火鍋啊！好吸引下咁喎。好，咁啊又同大家睇過中大附近嘅各個批發市場啦，既有城中村，又有好似我哋而家身處呢一種咁現代化嘅批發中心啦。咁而家我又有少少肚餓啦，我哋翻去食個快飯。我想翻去啱先東村飯局嗰度啊。咁我哋而家出發啦，過去都10零分鐘㗎，快啲行啦，因為已經2點鐘啦，剛好2點。好，我終於嚟到東村飯局食我呢個午餐啦！哇，呢個鐘數咧2點半啦。咁餐廳裏邊咧係冇乜其他人嘅，有3幾個客人啦。咁我開餐啦，我廢話少講啦。咁呢個餐咧係叫做雙拼飯啊！呢個係豉油雞，豉油雞飯係19蚊嘅。咁拼咗一個燒鴨，一份燒鴨啊！總之成份加埋呢個係8蚊，咁成份加埋咧係27蚊，白飯係任裝嘅。不過我諗咧呢個份量咧應該都夠我食㗎啦，係咪？白飯仲係任裝嘅。咁嚟到呢個鐘數餐廳食飯嘅人就當然係冇乜㗎啦，只有3幾個嘅啫，因為都2點半啊嘛。咁我哋呢個飯咧個燒鴨，我最中意咧就係食佢哋嘅燒鴨飯。咁燒鵝飯就梗係貴啲嘅，燒鵝飯好似20幾啊，咁啊燒鴨頂住檔先啦。嗱，雖然已經過咗最佳食用時候啦，但係呢個燒鴨咧除咗冇咁熱之外啊，其實都仲係幾脆口嘅。面頭呢啲皮咧，你睇下幾新鮮幾光猛，而且即使係雙拼啊8蚊雞啊，佢都唔馬虎啊！哇，大話咧都真係10嚿8嚿，大多數都係呢種肉嚟嘅。唔知大家食燒味飯中意食邊種咧？我就2種都中意嘅。咁啊，但係而家呢個狀態睇上去咧，就似乎係個燒鴨靚啲喎。呢嚿燒鴨試過啦，確實真係唔錯。嗱，譬如呢一嚿啊嚇，都幾邪惡下嘅，係咪？都幾邪惡下嘅。咁當然啦，其實我自己係中意食豉油雞多啲咁多嘅。
我睇見呢一剎咧，好似係雞胸肉多啲。豉油雞我比較奇怪，平時食白斬雞咧，我中意食雞胸，但係豉油雞咧，我就最中意呢一嚿啦。佢都有背，夾唔起身，最中意呢一嚿啊，即係燒雞翼呢部分啊。有幾嚿。咁好啦，我要食飯啦，真係肚餓啦。我哋咁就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㗎咯喎，拜拜，食飯啦。